外人，佢哋冇人答我，所以我話你係人就得㗎啦。係啦，其實古生好辛苦啊最近，因為我見到你搭住時光機去好多唔同嘅地方，跟住又要去內地路演啦，又要去澳門啦，而家終於翻到嚟香港見到咁多位啦。你哋可唔可以唱多次嗰四個字嚟聽下先啊？天命在高。哦，係啦，嗱，古生見到我哋呢一班咁可愛又唱啱歌詞嘅朋友仔，有冇啲咩稱讚下佢哋咧？好叻啊！你哋係啊，究竟係誰和誰定誰投誰咧？有冇人答到㗎？仲有咧？你當誰和誰喎先？誰和誰係錯嘅喎？誰贏誰係誰無誰誰投誰？仲爭一個喎？爭一個。你係咪想瞓覺啦？睡啦，開始。仲有一個喎，冇人答到啊！誰估財？以為你哋冇？哇！你仲揸住我個牌嘅，你真係。誰求誰？仲有一個係誰無誰啊！咁多位。係咯，哇！你真係，喂，放翻低個牌先，大佬，俾人影都唔係幾好意思。係，唔好意思。挑呢首歌叫咩名啊？邊個唱啊？首歌我以為叫《天樂最高》喎，唔係咩？而家改咗啦，而家票房最高啊！好識講嘢啊！有料到啊！犀利啊！應該跟得古生多啊，係你係啦。我想問一下一個問題㗎，我好想知好耐㗎啦。其實咧，因為今次咧有好多嘅角色都係25年前啦，咁但係有一個主要角色喺你嘅家人入邊咧，就係新角色啊嘛，就係阿項寶儀啦。其實係咪因為佢夠古生係咁靚仔，所以你揀佢做你嘅兒子咧？仲爭一級，係咪啊？就冇咁講。咁謙。我覺得佢唔知咧。我覺得如果你問我，覺得佢有啲氣質係好特別㗎啦。呢個一啦，同埋二就係其實個戲裏邊唔止一個仔嘛又。係，不過就呢個就真係有機會拍下一集先講。係啦，加長版都會交代一次。係咯，同埋平時咧謝票場問得最多就係有冇啲咩 director's cut 啊、3個鐘版本啊，或者點樣先可以睇到啊？其實有冇啲咩方法可以令到大家提早睇到咧？嗱，提早睇到咧，聽朝9點鐘場係有嘅，10點幾都有嘅。你可以試下，你可以提早啲去睇都得嘅。係咯，大家你哋識做啦，買多幾場《尋秦記》一齊推進一下啦。咁當然啦，個票房。咁啊，你又問啦，我《尋秦記》有冇有第2集啊？有冇人想問呢條問題？有邊個問舉手啦？好，你最快嘅《尋秦記》係有40集嘅，你睇完第1集之後咧，唔好睇第3集，記得睇埋第2集，咁啊有第2集㗎啦 ，OK？ 哦，同埋我仲有另外一個問題。我唔係啊，呢幾日係咁問我啲人有冇第2集，我話有啊，40集都齊晒。有嘅，係啦。我問咗幾日啊，俾人已經。放心，我哋有另外一個新嘅問題想問嘅，希望冇人問過啦呢條問題。我想問下咧，因為以前咧劇集嘅訪問入邊就有話到好多嘅對白都係你臨時 jam 出嚟啊，加出嚟令到佢咁有現代感，我哋而家睇都好開心啊嘛。咁我想問下今次呢一個你作為總監製啊嘛，有冇啲咩對白係你臨時 jam 出嚟嘅咧？或者就係而家大家網上瘋傳嗰個啊好搖曳啊，到底係臨時 jam 出嚟定係你手車真係好搖曳咧？全部都臨時劇本寫唔到。不過其實今次我剪咗好多家庭片，家庭片就比較我今次係講多好多英文嘅，都剪咗啦。咁但係如果真係有加長版，我擺翻晒落去嘅。哦。整你個肺個英文係咪你落個窿嗰啲啊？啲肉啦。哦，到時候可能有一個字典咧，就係項少龍語錄咁樣啦。但係我知道咧，應該在座嘅觀眾朋友咧，佢哋都有好多問題想問一下古生你嘅。咁不如我哋睇下有冇觀眾朋友有問題想舉手發問先。嚇你咁怕醜嘅咩？你啱啱唔係咁㗎。哇！我就係你唱歌都得㗎喎，唔係講笑咋？你問問題啦，係。古生，我想問你仲同林峰會唔會再有多啲合作啊？因為見到你城寨同埋尋秦記都合作得好好啊，所以好想睇多啲你哋合作咯。哦，有啊，做咩？有啊，唔係有啊，拍咗㗎啦。係啊，有林峰啦，有我啦。有彭于晏添啊！叫手決者啊！咁你又真係揸個牌揸個名咯，真係佢哋就知嘅，拍咗㗎啦已經。但係未上啊嘛！喂，嗱前面係咪可以去夠資格拎得翻個牌啦？啱啱識一答之後。可以啊！可以舉得翻啦！恭喜晒你哋啊！係啊，前面嘅朋友係好嗱，解答咗你嘅問題啦。仲有冇朋友仔有啲咩問題？嗰邊係
哇，好好啊！我哋嘅 crew 係喂，顧生你好，我想問當初個結局咧係咪真係有2個㗎？有3個啊！有3個添㗎？有一個我而家剪走咗一個，仲有一個嘅其實。哦，係啊，因為我覺得本身嗰個最後尾嗰個結局就好似好圓滿啦咁樣，咁我覺得即係本身第一個結局好似係有啲特別嘅意思咁樣咯。你講嚟聽下。佢哋講得好小心啊！平時你哋喺 Face 上面講嘢冇咁小心嘅喎，我聽講。哦，你哋平時喺 Face 上面講嘅，喂，用翻嗰個方法講啦，嚟啊！點啊？第一個你講得點啦？變一變咗聲啊！你係啊？我哋唔會變聲，你唔好亂講嘢。你有剪咪佢。喂，係因為本身第二個結局係有智叔喺度，咁所以我就覺得第一個結局會唔會係因為智叔唔喺度啦，所以先有第一個結局喺度？我真係冇諗過呢個問題，唔關事，完全唔關事。其實第二個結局係唔係咁短添？哦，係長啲，長好多嘅，其實應該咁講嘅係。明白。第3個結局就係講嗰個，如果你有留意即係三哥將個時光機，即係阿 Ken 將個時光機喺我屋企個木馬下邊啦，唔係個爐咪灶底下嗰啲啊，係關個時光機事嘅。第3個結局係。哦，我睇咗好多場，哇！同埋呢個相比你咩聖子啊？但係你幾時做咗寡人啊？點解你有聖旨頒布嘅？哦，寡人哦，其實你啱啱啲問題都好善良，你冇直接問第3個結局係咩？我覺得。你俾我啦，咪啊，小姐。果然見真人係唔同啲啊！見真人你個和善咗好多啊！即刻，平時大家斯文晒係咪啊？哇！奉天，我真係寫奉天承運嘅皇帝詔曰：自古天命最高，而家票房最高，望古天樂多啲出巡借票，俾天下臣民日日高呼天命最高。你寫㗎？咦，有啲料到喎！哇！平時喺 Face 上面咪咁寫，嗱呢篇嘢你喺 Face 上面點寫啊？哦，即係而家有個新嘅方法可以吸引到顧生啊！你歌仲多啲。我係有睇 Face 喎。佢梗係有啦，我知啊，係啊，梗係有睇啦。睇㗎 friend。係啦，同埋咧要多謝你哋咁多位嘅支持咧，所以啱啱有一個新嘅消息講俾我哋知嘅，就係而家票房又破咗4500萬啦！果然票房最高，天樂最高。請問有冇啲咩賜教？佢哋而家個個懟住晒個電話影住你啊！有冇啲咩想借佢哋嘅電話講俾更加多人知？唔係唱歌，唔係唱歌，講嘢啫，講嘢啫。嗱，你知道你而家手上揸下電話拍緊我啊嘛？係。尋秦記咧，其實有一樣嘢咧，我喺呢25年而家即係做翻之後，好多人你話有啲係回憶啦，有啲係青春啦。但喺我心目中咧，我喺真係上畫嘅時候，我睇到另外一樣嘢就係睇尋秦記嗰陣時咧，可能係嗰陣時未有 smartphone。咁大家真係會係即係嗰啲電話都係即係接龜啊嗰啲嘢啦。咁嗰陣時真係要翻屋企睇電視咯。咁坐嚟一家人食飯咯，會追一個電視劇咯，係。咁但係而家係其實跟住去到10幾年前開始有呢個智能電話出現咧，大家食飯就耷低個頭，係啦，即係甚至乎係咁玩 Face 啊，係啊。所以呢部戲其實咧，你問我係俾翻一個回憶俾大家，就係當年睇呢部戲嗰時，一個家人去食飯，或者你自己嗰陣時嘅一個好嘅回憶。時代嘅進步唔係唔好。但係有啲嘢係會令到人與人之間嘅距離越嚟越遠嘅。尋秦又帶翻呢個記憶俾你哋，係，我覺得呢個係我哋要好好地去記住嘅其中。我成日做每一個借票場又好，每次訪問都我好細個睇我做戲㗎，係啊。咁你好記住你細個嗰陣時候，其實嗰家人你哋一家人嘅溫暖係好緊要。OK。好。係啊，而我哋今日咧呢一場，因為有顧生嘅溫暖啊嘛。係啦，所以不如我哋一齊同顧生影翻張大合照好唔好啊？係啦，我哋記住同顧生嘅溫暖先，係啦，大家之後拎翻出嚟睇都係一樣咁開心噶嘛，係咪？有咩幫到你？可以。哇！跟住有無數嘅人俾你簽名㗎啦。呢度仲有嚟自日本嘅 fans 喎。有嗰個。你可以簽住。哦，真係。
前面啊，嗰度有一個。係日本人。係呢兩位都係。哇！嗱後面嘅觀眾唔使緊張嘅，係啦。你哋只要入場睇多啲《尋秦記》，話唔定可以好似嗰張聖旨咁樣啊，顧生會再微服出巡咧，係咪先？係咪啊？可以啊。哇！你即刻唔使。好，我哋影合照啦，咁多位。喂，第二排嘅朋友，你越洋村，你要時光機喎，咁樣唔得喎。係啦，我哋影張合照先，好唔好啊？哦，好好啊，係。嗱，簽埋呢度，收埋呢個，我哋影個相先，好唔好？係啦。小心啊，係啦，小心。好，嗱，拎翻啲筆先，好。呢個好似係嗰邊嘅。係，你自由穿梭，好。知道，好。嗱，最緊要啦，就係大家繼續支持香港電影，繼續支持《尋秦記》，好冇？好，係啦，同埋歡迎喺 Press 嗰度繼續講啦，真係。我哋影張相先好唔好啊？係影張相先，雖然你啲盒真係好，係你啲盒真係好吸引，但係我哋影張相先，好唔好？好啦，我哋要行啦，好。影相啦，係。係啦，我哋要全場都感受到你溫暖喺嗰邊。